日吸力，夜喘息，又係時候同一天講再見。江玉歡。新聞翻嚟呢，我哋再同今日嘅嘉賓聖基道兒童院嘅總幹事麥潤雲 Sylvia 傾下偈。Sylvia 嗱，頭先呢，我哋喺新聞之前呢就提到啦，聖基道兒童院呢，咁而家呢，佢哋就有24間嘅兒童之家啦，喺唔同嘅地區。咁我想請問呢 Sylvia， 大概一間嘅兒童之家呢，會有幾多嘅細路仔嘅？我哋當時嗰個概念呢，就係兒童之家係希望係即係小型，好似類似家庭式啦。咁所以我哋係會照顧8個小朋友。如果有緊急照顧嘅服務呢，就有9個咁樣咯。OK， 咁我就經常咧聽阿 Sylvia 就話咧，哇，請嗰啲正家長啊去到照顧呢個兒童之家裏邊嘅小朋友咧，因為好似頭先聽你話啦，返5日。24小時要當值嘅喎，係啊，仲要買一送一，係啦，頭暈身興啊等等，即係你要即刻陪佢去睇醫生啦。係冇錯。咁其實呢一個責任咧都唔細嘅。係冇錯。咁喂，我聽你話請呢啲24所兒童之家，就即係話如果要請晒就要有24對呢啲正家長咧，係咪？冇錯。當值。係咪好有困難？咁如果有困難嘅時候，你而家點樣解決呢？的確真係好有困難。正如頭先講嗰個，即係工作嘅時間已經唔係話好討好啦。咁再加埋呢，其實我哋而家小朋友嗰個背景呢，其實都真係要好有心啦，同埋要花好多心神去照顧佢哋嘅。咁正如頭先講，其實佢哋嘅原生家庭係都有啲嘅，即係功能唔係咁好啦。咁所以我哋嚟嘅小朋友呢，其實有超過60%呢，係佢哋有可能有啲嘅特殊需要。咁有差唔多一半呢，係確立咗有受虐嘅經驗。咁所以你諗下，照顧呢班嘅小朋友呢，真係好勞心勞力嘅。咁再加埋嗰個工作嘅即係背景係咁樣啦，咁所以我哋真係好難請。咁所以我係好多謝我哋而家願意委身投入嘅現時嘅正家長啦，喺度要特別多謝佢哋啦。咁好啦，請唔到嗰啲我哋會點做呢？咁我哋真係好多請唔到，有啲係懸空咗3年都請唔到噶。咁我哋呢，就用替假家長嘅形式去照顧佢哋啦。咁所以呢，我哋如果有一個正家長嘅空缺呢，咁因為佢本嚟有個 couple 一齊照顧噶嘛，咁我哋呢，就有一個空缺呢，我哋會請翻2個嘅替假家長去幫手照顧呢班小朋友啦。咁其實替假家長都唔容易，因為其實佢服務嘅對象都係一樣，不過呢，佢就唔需要帶埋個 couple 嚟啦，咁亦都唔需要話連續5晚喺度24小時咁樣，咁所以可能呢，咁嘅狀況底下呢，又有啲替假家長我哋又容易啲請到，咁所以我哋就會用呢個方法去解決咯。喂，你會唔會考慮呢？譬如2個女啊，唔使話一定要2夫婦去一齊做得唔得呢？嗱，其實而家社會處咧都放寬咗㗎，都唔一定係 couple， 咁所以其實都有考慮咧，就係話你可唔可以係一對姊妹啊，一對母女啊咁樣，咁其實都唔排除呢個可能性。咁但係事實上咧，亦都係唔容易嘅嚇，因為個性質本身就係難啦。好，點解會成日認為咧 Sylvia 咧，哇佢嗰個即係工作咧一啲都唔容易？因為我知道除咗話有呢啲兒童之家啦嚇，即係呢啲寄養服務咧，聖基道兒童院咧近年啦都有做埋幼兒園啦、幼兒中心啦，同埋亦都提供咗好多即係青少年啊，俾啲青年啊都有啊，就係叫做青年共居計劃啦。係冇錯。咁我想請問一下 Sylvia， 點解聖基道兒童院啦會由淨係做兒童院啦當時即係要建院嘅時候，即係最初頭嘅時候，哇到而家咧好多服務都會提供。你哋嗰個理念咧係點樣嘅咧？好啊，多謝你有機會俾我解釋下。咁其實好多人一聽個名就覺得你哋係一個院舍咯，咁做住宿服務係即係好合理啦咁樣。咁但係其實我哋聖基道嘅理念就係要幫所有嘅小朋友同埋年輕人，希望佢可以即係活出有豐盛嘅人生啦。咁我哋就睇到咁多年嘅經驗，睇到喂，其實咧小朋友要入我哋兒童之家或者寄養服務，要離開父母咧，其實如果我哋可以喺源頭度喺社區度做得好啲，防止佢哋入兒童之家，防止佢哋入寄養服務，咁係咪會更好呢？咁樣，咁所以呢，我哋就有幼兒園啦，有社區保姆嘅服務啦，有幼兒中心啦，咁希望呢社區裏邊呢照顧得小朋友好啲，同埋強化家庭照顧嘅角色，幫啲父母照顧得佢哋好啲，咁希望佢哋就唔使
家庭功能失衡就唔使入兒童之家或者寄養服務啦，咁樣咯。即係有啲一條龍咁樣啦，冇錯，即係唔可以咁單一去睇一件事嘅。係冇錯。喂，我又知道咧，Sylvia，嗱近年咧，你又話俾我聽咧，就係話，喂社區保姆啊，阿歡都唔易揾噶。咁其實社區保姆我諗大家都聽過，其實係鄰里支援幼兒照顧計劃嘅。咁我哋行內人一講社區保姆就識啦。咁其實就都係社會署一個服務嚟嘅。咁希望透過即係喺社區裏邊揾一啲嘅保姆啦，咁就幫嗰啲咧在職嘅父母啦，又或者啲父母有啲急事咧照顧唔到自己小朋友，咁咧就避免咗有一啲風險啦，咁所以喺社區裏邊揾啲保姆就幫手咧照顧啲小朋友，又或者嚟我哋嘅中心做託管咁樣。但係真係好難咯。咁點解咁難呢？第一個社區保姆咧，咁佢本身又唔係一個員工，佢都真係一個即係非員工嘅性質。咁社會署咧就係透過我哋啲營辦機構咧，就提供一啲獎勵嘅津貼俾佢哋。咁所以其實咧，佢哋都係半義務又好有心咁去照顧啦。咁同埋佢要開放自己嘅屋企。咁所以咧，第一我哋都希望呢啲社區保姆要有照顧嘅技巧啦，咁所以佢首先呢，要接受我哋嘅培訓先。培訓幾耐㗎要？嗱，咁佢最少咧會接受14個小時嘅培訓。咁如果佢要照顧一啲初生啊，或者係特殊需要嘅小朋友咧，咁我哋仲會有進階嘅培訓。咁嗰度又有4小時啦。咁佢做完個培訓，我哋仲要考核啦，做個評估啦。咁同埋要做家訪㗎。因為要睇下佢屋企係咪適合照顧小朋友啦。咁所以好多人係有心嘅。咁但係咧，佢知道要開放自己家居啦。咁屋企又有好多考慮啦。咁所以咧都令到啲父母咧就係會有啲多咗嘅考慮啦。咁尤其是咧，我哋就喺灣仔區嘅。咁所以我而家公開呼籲下灣仔區跑馬地區嘅譬如去到麗德村啊咁樣。咁如果都係有心係啦，幫呢個社會照顧一啲有需要嘅小朋友呢。咁呢就係歡迎你哋呢，就聯絡我哋啦咁樣。咁我哋會俾培訓你啦，唔使擔心嘅。咁如果你譬如家居上面有啲咩困難，我哋同事都願意一齊同你解決啦。其實社區保姆呢個概念呢，我自己係好 buy 嘅。係啊，冇錯啊。點解呢？政府一個人係做唔晒噶嘛啲嘢。係啊，冇錯。其實好多嘅問題係應該喺翻個社區自己有力量去到解決嘅。咁而社區保姆呢個概念，你問我呢，相當之好，因為就係喺社區裏邊有一啲人，佢有呢一個託兒嘅需要，係冇錯。咁如果能夠喺翻個社區度揾翻陳師奶、黃師奶去到做翻呢，嗱，我啊覺得呢係最好不過嘅。係啊，好似我哋以前細個鄰里互相支援啊嘛，咁其實真係最好不過，同埋唔使離開個即係自己住開嘅地方咁遠，係真係好好咯。好嗱，另外一樣嘢我都想問下 Sylvia 呢，就係嗱，其中一樣嘅服務呢，你哋有嘅呢就係特殊學習需要兒童嘅專業服務，就係 SEN 啦，SEN 嗰啲。冇錯。咁近年係咪真係好多 SEN 兒童需要你哋照顧呢？其實都係嘅，而家咧其實真係越嚟越多小朋友咧係有 SEN， 唔係話以前冇，可能以前冇咁留意嘅啫。好多我哋有啲個案咧，好大個，甚至有啲同事都話，我好大個先至發現，原來我個朋友都係 SEN 咁樣。咁所以其實真係好多嘅，而我哋希望咧及早介入啦。咁所以我哋覺得 SEN 嘅小朋友，如果我哋喺佢細個嘅時候就可以俾到合適嘅支援同埋培訓俾佢哋咧，其實佢哋長大之後融入翻社會係即係容易好多咯。嗱，喺你哋嘅即係手中啦嚇嘅 SEN 兒童咧，主要係有邊幾類咧？譬如佢有啲自閉功能譜系嘅啦，有啲讀寫障礙啦，有啲可能言語障礙啦、社交障礙啦、學習障礙啦，樣樣都有啲嘅。好，我哋休息翻嚟再傾下。好啊，轉頭見。又係時候同一天講再見。日吸力，夜喘息。又係時候同一天講再見。江玉歡。好，休息翻嚟咧，再同聖基道兒童院總幹事麥潤雲Sylvia 咧傾下偈嘅。Sylvia 嗱，我就知咧聖基道兒童院咧就除咗話照顧兒童之外咧，近年咧其實都開拓咗咧就係關於青少年嘅服務，包括咧就係青年共居計劃啦，同埋有一個叫做離院青年啊，有個3T 嘅支援服務。其實咧3T 嘅支援計劃係源自啲咩咧？咁就係頭先我哋有講過，我哋有寄養服務啦，有兒童之家嘅服務啦，咁嗰一班都係一班即係家庭功能好弱嘅
年輕人，咁佢喺社會福利署嘅制度底下呢，其實佢哋住到18歲就要離開㗎啦。咁其實呢一班人佢如果家庭功能係好弱，可能佢都唔係好適合翻屋企嘅話呢，咁其實佢就要自己出嚟獨立㗎啦。咁無論佢喺經濟啦、人脈啦、家庭嘅支援啦，咁其實都係有啲困難。咁你想象下18歲，可能佢仲係大學生或者唔知自己想做乜，係啦，可能中學生咁樣，佢哋真係好弱嘅，所以我哋就諗我哋要提供一啲離院嘅支援，希望幫佢哋呢過渡到去成年嗰幾年啊，我哋幫佢一把呢，就唔使嘥咗過去10幾年我哋嘅照顧啦咁樣。咁我哋都做過一啲嘅 research 啦，咁其實喺外國呢，都有一啲嘅研究顯示呢，就係發覺如果呢一班嘅離院嘅青年呢，佢哋喺後期冇一啲好好嘅支援呢，其實佢哋可能會犯罪啊，或者佢成長冇咁好嘅情況係會多啲嘅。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將啲資源投放喺有價值嘅投資身上啦。咁所以我哋想幫呢班年輕人。咁所以我哋首先呢就有青年共居計劃。咁青年人離院其實而家同香港普通年輕人一樣，最大嘅問題就係住屋咯。係啦，咁所以我哋呢就有一個地方可以提供一個合理嘅租金。咁等佢哋呢可以安穩住嗰幾年啦。跟住我哋就會有社工幫佢哋啦，咁係解決佢哋嘅人生規劃啦，佢哋嘅情緒啦、交友啦、學習啦，同埋佢成長嘅需要啦咁樣。所以所謂嘅3T，第一就係我哋有個 T Lodge 啦，就係青年共居計劃。咁另外呢，我哋有個 T Port 就係後續嘅支援，就係除咗住之外呢，我哋有社工跟進。咁另外呢，我哋仲有個 T Flip 就係一個基金，咁就係佢哋可能喺經濟上面都有困難嘅，咁所以我哋呢就透過啲善長咧捐款俾我哋可以幫助佢哋喺學習有啲基金津助啦、生活啊、成長啊咁，都有啲基金幫佢哋，咁所以就3T啦。好，Sylvia，我都好開心聽到咧，就係聖基道兒童院啦嚇，都為青年啊嚇，其實都提供咗呢啲咁有用嘅服務。因為近年呢，的確咧喺個社會度咧，都好多人提到咧，就係話喂青年咧、年青人啊，其實年輕人咧，佢哋都有好多唔同嘅問題，包括就業啦、交友啦、住屋啦咁。你認唔認為咧？呢幾年咧，特別係即係個經濟亦都係我哋而家即係啱啱喺疫情過咗之後嘅時候咧，對佢哋嗰個其實好大嘅壓力，佢哋揾唔到工作做。你會唔會感受得到佢哋都有好多好迫切嘅問題咧？係嘅，其實而家嘅年輕人咧嘅壓力都唔比我哋成年人少嘅。咁第一就係你頭先都提到個經濟嘅問題啦。咁佢哋可能中學畢業甚至大學畢業都未必係揾到一份好合適嘅工作。咁同埋而家呢一班年輕人同我哋以前唔同，佢哋可能對工作嘅要求亦都會唔同。佢以前可能我哋朝九晚五就好合理去打一份工，但係其實可能佢哋而家覺得，喂，工作係咪最重要呢？或者工作係咪一定要揾僱主呢？咁所以而家好多年輕人呢，佢會有其他嘅方式，同埋佢哋會覺得呢，其實我而家做嘢嘅向上流動個機會好似冇我哋以前咁大。咁所以佢哋對於工作同埋對於經濟都有啲困難啦，住屋都係有啲困難啦。咁同埋而家呢，無論喺上網啊，喺社交媒體上邊呢，有啲嘅沉迷嘅情況啦，甚至可能喺網絡嘅欺凌呢，其實都係一啲青年人而家面對嘅困難咯。咁同埋尤其是經過疫情呢幾年呢，有班年輕人呢，佢係唔係好識同人哋社交喎？咁可能佢淨係喺網絡嘅世界先至同人哋溝通，係啊，先至同人溝通得好，慣咗 Zoom 啊，慣咗用文字啊，或者用媒體啊，用社交媒體，就所以佢哋面對面接觸係有啲困難咁樣咯。我都承認嘅，即係而家嘅年輕人啦，比對起我哋以前呢，我覺得我哋以前容易啲咯。係點解呢？因為以前又冇電腦冇咁普及啦，咩嘢都可以同屋企人呢面對面咁樣傾啊，拆掂佢啦嚇。咁但係而家呢，似乎呢就人同人嘅溝通好似係其實難咗。揾工作做呢，冇以前咁容易。我以前呢，我記得呢，Sylvia，我哋以前嗰個年代呢，你可以去工廠嗰度揾暑期工。你做任何嘅工種呢，其實都好似係都幾多下嘅嗰個工種嚇，俾你選擇。但係而家嘅年輕人呢，似乎佢哋嗰個選擇呢，話就話多咗。但係佢哋唔係咁樣諗嘅，所以好多都會去咗躺平啦嚇。你又感唔感受得到？我都好感受到。咁同埋呢，亦都我哋作為社工呢，係會要理解
佢哋點解會有呢個諗法咯。咁呢個我諗同現代而家社會頭先講過嗰啲嘅原因啊，咁同埋可能佢會覺得我點努力，距離我可能要買層樓啊，或者向上流動，可能都有啲即係冇我哋以前咁容易。咁所以佢會覺得咁我躺平啦，同埋佢唔係好規劃到好長遠，咁所以會睇咗面前先啦咁樣。嗱，Sylvia，聖基道兒童院呢要做咁多嘅工作咧，一定就要有資金啦。係冇錯。近年呢，社福機構呢一啲都唔容易嘅嚇，因為政府呢就有啲減少佢哋嘅資金啦嚇，削肉啊，其實有啲人話越削越多，係削減撥款，削減撥款係啦。咁我想問呢，對於你哋嚟計，你會唔會即係覺得個資源有啲緊缺啦？另外而家籌款又話好難，啲人呢而家話即係籌款你拎起個電話佢已經冚線啦，佢驚你唔知係咪騙案喎。咁你又點樣去到應付呢一啲即係資金嘅問題或者籌款難嘅問題呢？其實歡歡你講得啱，其實我哋作為一間社福機構都係攞社會福利署嘅撥款啦，咁所以削減撥款對我哋嚟講真係好大嘅挑戰嘅，咁所以籌款就成為我哋共度難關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助力啦。咁所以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籌款嘅計劃，咁但係真係好難。咁第一就係啲人對於 NGO 可能個戒心會多咗啦，咁再加埋其實舊年年底嘅宏福苑事件呢，其實社會上面好多嘅捐助，好多嘅資源去咗宏福苑嗰度，其實嗰班人都好值得幫助嘅。咁但係呢，就其實我哋社會上面仲有其他需要噶嘛，咁所以我都希望各位市民呢，如果係真係想幫助一班喺逆境裏邊嘅小朋友啊，即係讓佢哋可以發展得好啲呢，咁可以考慮下我哋聖基道，咁可以成為我哋嘅助養人啦，或者買我哋嘅愛心朱古力啦，又或者呢可以捐助生日蛋糕俾我哋啲小朋友啦。咁同埋我哋有一人一利是㗎，因為我哋呢一班冇乜家庭即係溫暖嘅小朋友呢，其實可能佢哋真係連利是都冇乜機會收。咁所以我哋每年都會有一人一利是嘅計劃，呢個幾特別喎。係啊，嗱，咁有啲善長仁翁可能會問：咦，阿總幹事啊，或者你話俾我哋聽，喺你哋嘅工作經驗嚟計，有冇啲咩成功嘅例子？嗱，譬如我哋捐款，我哋都要睇下，喂，有冇啲成功例子先？咁你有冇啲可以分享下呢？都有好多成功例子嘅，因為我哋覺得咧，投資喺兒童咧係一個唔係一個福利啊，而係真係一個好長遠同埋有價值嘅社會投資。因為呢班年輕人佢生活得好，成個社會先會將來越嚟越好噶嘛。咁所以我哋都好開心，透過善長捐助同埋我哋嘅服務咧，其實我哋都有啲小朋友佢係長大咗，佢做翻社工啦，幫翻有需要嘅人啦。有啲咧佢就佢亦都幫我哋成立翻呢一個助學金啦，幫佢啲師弟師妹啦。咁另外有一啲咧，佢亦都喺社會各個階層咧都有貢獻，有好多係大學生啦，有啲係出嚟自己做地產嘅行業啦。咁有一啲咧，亦都係自己投翻一啲社會研究啊咁。所以其實成功例子好多嘅。咁好鼓勵各位市民咧幫助呢班小朋友，同埋記住投資兒童係一個好有價值嘅社會投資咯。冇錯，我成日認為咧福利啊喺呢兩個字咧。似乎近年呢，就有一個比較負面嘅標籤啊！一提到福利，咁啲人呢，即係你知而家經濟難咗啦，啲市民就話：我哋啲成日派福利啊咁樣。佢哋反而呢，就好似對呢一樣嘢呢，有一個誤解，佢哋會覺得福利咪嚟攞我哋啲嘢咯咁。但係嗱，我自己我唔係一個社工啊嚇，嚴格嚟計，我亦都唔係喺嗰個社會服務喺呢一個行列裏邊。但係我就成日認為咧，福利就唔係單向嘅。係冇錯。我哋好似話俾一啲福利一啲服務人。其實我就認為咧，我哋幫咗人，其實點止幫佢嗰刻啊？其實可能係幫佢一世嘅，即係嗰個好小微嘅一個服務。可能係會令到佢呢一世裏邊，佢都可以照亮其他嘅人嘅。係啊，冇錯冇錯。同埋你諗下，將來嘅社會就係靠呢班小朋友或者年輕人去承托噶嘛。所以而家佢哋孕育得好，將來個社會先會好咯。呢個好重要。係。嗱，Sylvia，你又做咗社會工作即係30幾年啦。我最後咧就想問下你自己仲有咩抱負喺人生裏邊？
我人生嘅抱負第一，我希望繼續幫助呢一班即係喺逆境裏邊嘅小朋友啦。咁同埋我自己都諗，我將來如果我退休，咁我要做咩呢？咁我自己希望，當然我自己家庭啦，可以同我先生享受下人生啦。咁同埋我自己好希望我將來係，如果社會用得着我嘅，我都退而不休嘅。希望係可以幫到呢個社會，有其他機構或者有其他需要，我都可以幫手嘅咁。好啊，咁啊，今日呢個訪問呢，就令我對阿 Sylvia 啦嘅了解呢係更多。咁啊，我好期待啦喺聖基道兒童會呢，我相信都仲有一段嘅日子呢，我可以同你一齊攜手努力跟住你學嘢，做多啲嘢。冇咁講，我好期待歡歡繼續支持我哋啊！好啦，咁多謝晒，好多謝各位，拜拜，拜拜。又係時候同一天講再見。